大家好啊！今日清姐同大家研究説話口齒伶俐，唔會咬親條脷。有啲朋友同我講，佢哋經常咬到面裏邊嗰啲肌肉嘅喎，點算好啊？咁所以呢，我今日係特別拍一條片，教大家點樣可以幫我哋嘅口腔做運動嘅。咁首先呢，我哋上下唇含住，有牙齒，做幾下就夠啦。提升好似笑眯眯咁，含住幾秒，3至5秒啦，然後再提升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個嘴向前嘟出嚟，甚至跟住呢，又將我哋口腔裏邊好似吹咗波咁，停3至5秒就夠㗎啦。到我哋做嘴唇，嘴唇有好多種方法，頭先做過一種㗎啦。咁我哋今次呢，就會用少少氣震動我哋上下唇，你可以再多啲氣嘅，係咪好好玩呢？咁然後呢，到我哋條脷咯喎，我條脷放喺牙齒同埋嘴唇之間，首先順時針打圈10下。如果你面入邊嗰啲肉咧時時咬親咧，你去到嗰個地方你就喐多幾下，上下喐多幾下，喐下咧，佢就會慢慢散嗰啲積聚物。咁咪令到你塊面入邊咧就係平復翻、正常翻㗎啦。條脷喐得多咧，你個脷根最接近我哋嘅腦袋㗎，係咪？咁亦都會令到我哋嘅腦袋好似我哋打麻雀咁啊，經常喐動。喐動得多咧，會令到我哋嘅血液循環得好啲，令到我哋嘅腦筋思考力流暢，我哋諗嘢快啲，講嘢會快啲、靈敏啲，唔會咬親條脷喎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又可以將條脷一伸出收入，伸出收入，明唔明啊？咁如果你條脷可以喺你嘅口腔入面打轉咧，就更加好啦。睇我點做咯噃，聽唔聽到啊？我可以轉得好快㗎。試下啦，你試得多咧，你發覺你以後講嘢就唔會咬親條脷，唔會咬親個面，而且講説話係流暢好多。唱歌咧，就算快嘅歌詞，你都可以唱得到㗎啦。請大家為清姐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俾你朋友啦。再見。